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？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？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當年你借罪強姦咗我，以為淨得個天知地知。你講咩意思啊？陶日俊就係你對我做出禽獸行為嘅最好證據，係你個仔啊！阿俊，你係陶日俊？阿俊，阿俊，喂，你喺邊啊？喺乜幾個彎都唔見你嘅？喺街口啊！我過嚟揾你。Sorry， 佢飲醉咗啊！飲醉酒可以亂嚟，飲醉酒可以不顧後果啊！呢個唔係藉口嚟㗎。So what? What do you want? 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唔好意思啊，約你出去飲嘢，你都要上埋差館。好在對方唔追究咋，當係陪你聽警察訓幾句話咁啦。冇嘢嘛？你咧一個人飲酒咧，都可以飲到貓晒，仲通街打交。你平時唔做嗰兩樣嘢咧，你今晚一次過做晒啦。做咩事先？係老友唔好問啦。咁係老友啦，有啲咩可以幫到忙啊？如果真係老友嘅話，可唔可以去你度借燒一燒？大哥，好夜啦喎，仲未瞓啊？睇多陣啫。你呢？唔係落嚟等阿俊門啊嘛？仔大㗎啦，遲翻1晚半晚好平常啫。我梗知啦，佢係佢今晚喺朋友度過夜，咁我都識做，冇問佢邊個朋友。佢打過電話俾你啊？我呢個仔啊，做嘢幾時都咁有分寸。大哥你放心喎，阿俊玩，聽日實會準時翻工嘅。我冇擔心到，我係驚佢攰啫。唉，講嚟講去，都係我呢個做細佬嘅冇用，淨係識得玩古董、風花雪月，公司嘅事一啲都幫唔到手。咩有用冇用啫？兩兄弟唔使咁計嘅。大哥，件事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而家呢度得我哋兩個兄弟，你唔使怕我難受，直接啲同我講深嗰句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阿朗搞成功，你有冇怪過俊？
你咪咁傻啦！我同你都係做人爹哋，你咩心情我點會唔知啊？有時我喺度諗，如果調轉嗰個係阿俊，我一定冇你咁理智。大哥講埋呢次，響呢間屋裏邊，無論發生咗咩事，都冇話邊個欠邊個。我係咁諗，你都要咁諗。我呢一生人真係太過幸運，唔單止有阿俊呢個咁好嘅仔，仲有你呢個一直都關心我嘅好大哥。大哥你咁本事，阿朗有你嘅遺傳，呢一關一定可以過到，你唔好太擔心。我都希望係咁，做得我個仔嘅，就一定可以過到呢一關。阿俊啊，唔好客氣噃，食完做乜咧？夠啦，伯母。阿媽知你琴日飲多咗酒啊，所以今朝早起身咧煲定大烹粥，等你清清啲腸胃。唔好意思啊，伯母，今次真係打攪到你。你唔使咁客氣喎，阿媽係咪都一個禮拜煲2、3次㗎啦？降火清熱毒啊嘛，唔係邊得嚟我哋咁青靚白淨啊？嗬？係你係食多碗啊，咪生暗瘡咧，見工唔靚女啊！我哋呢啲靠樣嘅咩？學阿哥話齋，講實力㗎嘛。隨好行啦，咪見工字都唔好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啦。我仲有時間啊，幫你手啊！慢慢食啊！早晨。早晨，俊。點啊，玲姐？我想話聲俾你知，我今日會搭直通巴士翻上去。我諗應該話聲俾你知，因為我今次再走，我唔知幾時再有機會見到你。你幾點車啊？不如我哋送你啊。10點半。我而家揸過嚟啊。OK，拜拜。子公，有事走先。我幫你翻公司請假。唔該晒。走先啊，伯母。拜拜。等咗好耐。由我決定離開唐家，離開你嘅一開始，我就同自己講，就算呢世見你唔到，我都唔會後悔。我今次翻上去，唔知幾時會再翻落嚟。我記得第一次我走，你仲未滿月。嗰時講咩都冇咩意義，但今次走，如果唔同你講聲再見，我驚我唔會原諒自己。要求人原諒嘅，只會係其他人，絕對唔會係你。老實講，如果可以憎童子龍少啲，或者愛你同展鵬多一啲，你就唔使20幾年嚟冇咗我。其實唔係，講到尾係我自私，因為我最愛嘅係自己。其實你一啲都唔自私，你唔知我係咩身份都生我出嚟。係因為我冇勇氣同醫生講我唔要，就正如我冇勇氣同展鵬講出真相一樣。如果唔係我丈夫有事，我一定唔會再翻嚟面對姓童嘅任何一個人。我明啦。我有一件事未做到，我希望我走咗之後，你會幫我做。你講。當年我走，係唔希望有第3個人知道呢件事，但估唔到20幾年後，第3個嗰個係你。我希望你應承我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唔好俾第4個知道。尤其是係展鵬，喺呢件事嗰度係好無辜。多謝你，我知你一定做得到。今次見翻你，我真係好欣慰，你一個好朋友、好兒子。問題我冇咁嘅福氣去享啫，又或者我同姓童嘅緣分實在太淺太薄。各位乘客，10點半鐘去汕頭嘅可以上車啊！10點半鐘去汕頭嘅而家可以上車啦。我要上車啦。
你臨走之前，可唔可以留低你嘅電話號碼俾我？個電話號碼我翻上去唔會再用㗎啦。咁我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？擺低啲嘢俾人走㗎啦。我買咗啲番石榴俾你食，熟透㗎啦，又可以喺車程嗰度食。多謝。差唔多開車，我要走，要保重。你都係啊。咦，阿俊，爹哋，今日都唔瞓嘅？都唔知點解。爹哋一對住呢啲心頭好咧，就零舍醒神，一啲都唔覺得攰。爹哋啊，今次呢個拍賣會咧，幾時同埋邊度舉行啊？下個月中喺紐約啦。不如我同你去啊！你不嬲對呢啲冇興趣㗎，你唔怕悶咩？對你有興趣咪得咯。咁多年嚟，我都冇乜點陪過你。反正你就係生日，不如我同你周圍去。同你玩翻頭半個月啦，好嘛？一頭半個月，你行得開㗎？我聽日訂機位啊！爹哋梗係想你陪啦，不過仲有一個人，佢更加需要你陪嘅。爹哋啊，阿晴佢唔使我陪，佢好獨立㗎。我唔係話阿晴啊，我係講你大伯啊。阿朗而家搞成咁，公司咁多嘢做，我點好意思拉你去玩啊？你都係留低幫大伯手啦。公司咁多人，唔一定需要我㗎嘛。點都唔及屋企人幫手咁上心嘅。咁多年嚟，如果唔係你大伯仲係我一份，我點可以有咁超越嘅日子過啊？好彩有你呢個仔咧，算係幫到佢，我先至冇覺得咁對佢唔住啫。係佢對你唔住啫啩？你講咩啊？冇，我意思係話大伯有份就你，唔阻住你去玩啫嘛。講到尾咧，就係你爹哋我唔及你大伯咁本事。好彩你呢個仔咧唔似我似足晒佢，我先至安樂啲啫。爹哋啊，我唔想似大伯啊。由始至終，我哋先係兩父子，你先係我爹哋嘅。拍緊拖嘅男仔，講嘢零舍肉麻嘅。不過爹哋聽到咧都確係開心嘅。啱啦，俊。有啲事我想同你坐低傾下。依家都好夜㗎啦，如果傾公事嘅話，聽朝翻公司先講。你知我唔係傾公事㗎。咁如果係私事嘅話，我更加冇嘢同你傾。喂，俊。點解 TF205批衫冇今次運到去外地？廠嗰邊準時俾到貨我哋㗎。因為批衫縮水，所以我哋要重新改過晒啲 size。Frankie，啲布會縮水你唔知嘅咩？因為個縮水程度咧又唔算多，咁我哋一時唔為意啫。不過我哋都好快諗到解決方法啦。只要我哋唔用36、38嘅歐洲衫嘅 size， 我哋用翻大中細碼應該唔係問題㗎。遲咗半個月都唔叫有問題，咁係咪要交唔切貨賠錢俾人哋先叫有問題啊？嘉怡，
你 design 之前冇同 Frankie 開個會傾清楚嘅咩？佢哋唔知啫，你都唔知。今次確實係大家疏忽咗嘅。唔係一句疏忽就推得一乾二淨。你做咗咁多年，呢啲錯唔應該犯噶嘛。我唔該你好好檢討下啦。我知㗎啦，我擔保唔會有下一次。我唔該大家以後認真啲做嘢得唔得啊？有啲嘢錯咗冇得補救㗎。散會。抵得佢啊！惡成咁，食咗火藥啊！一句威，以為自己坐正太子位，懶巴閉咁。只不過少少錯啫，使乜癲鳩咁廢啊？跟人嚟皇親國戚都冇面俾啊！何況我哋啲閒人，飲下啦。得唔得，爹哋？我好敬幾個人嘅。係咩書仔咁入神啊？大哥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大哥。樓盤？阿俊個傻仔啊，話我就嚟生日，要送層樓俾我做禮物喎。阿俊不嬲咁孝順㗎啦，買多層當別墅都冇壞嘅。如果爹哋啱嘅話，我諗要同爹哋一齊搬出去住。你想搬？其實大個仔拍拖買樓都係時候啦，一個人住咪得咯，拉埋我呢個老嘢，盞左手左腳啫，幾唔方便啊！爹哋啊，我都話咗唔係想一個人住咯，我想同你一齊住啊！乜唔係淨係同阿琪二人世界咩？二人又好，三人又好啦，總之我哋一家人就得咯。唉，反正我每年都有6、7個月咪喺香港住，邊度有乜所謂啫？阿仔一番心意，咪順下佢咯。買樓呢樣嘢急唔嚟嘅，睇啱先，慢慢先算啦嚇。大爸講得啱啦，睇多幾間先決定啦。阿俊咁快唔諗定禮物啦，我呢個做大哥嘅，我係扮唔記得嘅。點啊？你中意咩？下個月喺 New York 咧有個拍賣會，你揀啱邊件任我數。既然有大哥認頭嘅，咁我哋要揀最正最貴嗰件。好緊要，兩兄弟計得咁多咩？爹哋啊，不如陪你出去行下。好啊，食飽散下步唔會大肚腩。嗱，大哥，你自己慢慢睇喎。體質化驗所嘅 Dr. Chan 揾你。之後嚟啊！喂，童生 ，Dr. Chan 啊？你送嚟嗰2個 sample 咧，12對 DNA 分析中有9對有結果啦。血液入邊嘅 DNA 類型係吻合，證實係父子關係。份報告我哋遲啲會揾專人送上你公司㗎啦。唔該晒。入嚟。有份文件想你簽名。我哋山頂嗰間 house 係咪吉咗出嚟？係啊，童生。你出去順便同我叫 Leo 入嚟啊！我細童生今朝一早已經過咗去影樓嗰邊跟場。阿 Wing 啊，你額頭有少少油喎，不如休息一陣，補補妝，10分鐘後再嚟過啊。OK。點啊，阿 Wing？阿 Wing 今日表現 very good 啊！啲相影成點啊？幾好啊！幾好，即係可以好啲啦。你對自己要求都幾高嘅喎。咁要求高啲，續約機會都高啲嘛。童生，使唔使靚 Wing？幾好啊！不如你睇下啲相先啦，我去補補妝先。影完相，大家心平氣和，好好哋傾下。我講過，除咗同你傾公事之外，冇乜好同你傾。我留咗個電話。好，依家我就同你傾公事。你啲咁嘅眼神，係人都睇到你係嬲我。
呢個係事實啦。咁你究竟想俾幾多人知道呢個事實啦？我睇住你大，你個品性係點樣，我好清楚。要你虛假咁做人，實在太難。如果你認為實在掩飾唔到嘅，你要搬要走，我唔會阻止。我山頂嗰邊有間別墅，你隨時可以搬入去住。你嘅嘢我唔會要嘅。嗰度環境唔錯㗎，展鵬會中意㗎。夠啦！你唔好開口埋口都好似我爹哋咁。如果你仲當我係兄弟嘅話，你就唔會做出一啲對佢唔住嘅事啦。我知道係我錯，我對你哋唔住。你係錯得好離譜啊！唔係你，我爹哋點會一個人孤零零？唔係你，我媽咪點會走？係你一手一腳拆散我哋屋企人。佢頭家仲未散，展鵬仲有你。但如果你再控制唔到你對我嘅態度，我肯定呢個秘密唔會守得好耐。到時候展鵬唔單止冇咗壓力，仲會冇埋你，咁就真係家不成家。我認係我錯，但係唔錯都錯咗，唔傷害都傷害咗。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傷害減到最低，亦都係咁。呢件事由2個人知到而家3個人知，我唔想遲啲會4個人、5個人。我諗當日阿玲之所以出走，亦都係呢個原因。所以你唔可以繼續咁落去。你可以唔當我係你爹哋，甚至唔當我係個人，但人前人後，你都要繼續當我係你大伯，咁先可以保護到展鵬，甚至呢頭家。好似頭先咁，連個陌生人阿 Wing 都睇到你同我唔同。如果咁落去，會有幾多人睇到我同你之間有問題？就當為咗你，為咗展鵬，為咗你伯娘，你應承對我好似以前咁一切如常，將呢個秘密一直咁守落去，你做得到？今日阿朗好開胃喎，係咪啊？嘉怡一邊同你捽腳，阿媽一邊為你特別食得開心咧。最緊要咧就係朗表哥覺得舒服。啊，我洗手先啊，陣間再讀報紙你聽啊。我斟杯水俾你朗下。朗表哥啊，你想讀邊份先啊？朗表哥，你手喐到啊！估我睇下。你真係喐到手指啊！喐俾媽咪睇下，你慢慢。真係喐到啊！真係喐到啊！哎呀，朗你笑啊！媽咪好耐冇見你笑啦。朗表哥控制咗隻手，咪即係可以用 mouse，可以用電腦咯。用電腦？不如調裝翻部電腦，咁咪可以打字同我哋傾偈咯。好唔好啊，朗？一於咁話啦。慢慢食啦，啃親啊！我都係諗住咧搭咗一班巴士啊，第一日翻工遲到就唔好啦。我陣間車你翻工咪得咯。唔通第時日啊都要你車我翻工咩？我自己搭巴士因下慣噶啦。有啦佢啦。我唔同你講啦，差唔多夠鐘啦，我走啦吓，拜拜。喂。嚇？漏咗嘢。咩嚟㗎？好靚啊！紅色好意頭啊！第一日翻工帶住佢啦。嗱，唔好話我老土啊，阿爸交落㗎。多謝阿哥。嗱，晏晝一於留定張台俾你 ，OK？ 拜拜。收啦，拜拜。先生，有咩幫到你啊？我想要支紅酒，我要乜嚟啊？你要啲乜嘢咧，先生？以前就覺得你睇唔順眼，以為樣嘅問題啦。原來唔單止個樣，連啲衫都有問題。你着咩名牌啊？係要呢啲衫先同你啲聽人襯到絕㗎。乜唔跟 Ronald 就即刻折墮成咁啊？做咩啊？後悔就咁走咗去啊？做我超少條女，
好過你喺度捧餐啦。先生，如果你冇咩需要嘅話，我做嘢先。企喺度，你呢啲咩 service 啊？隻叉咁污糟，你睇唔到嘅咩？我即刻幫你換過佢啊！換咗你對手先啊！你對手好污糟啊！因為咁啊，先生，我幫你收起晒啲餐具，叫第二位同事幫你換過。你同我企喺度啊！你話叫你走咩？咩味咁臭啊？成陣酸松味你自己聞唔到嘅咩嚇？啊係喎，你隔夜舊菜，梗係聞唔到自己陣味啦。真係唔幾靚。先生唔好意思啊，佢新嚟嘅唔係咁熟，呢度等我 serve 得啦，你做其他嘢。企喺度啊！我都係客，我係都要佢 serve。你啊，你請啲咩人啊？呢啲人你都請嘅嚇？點啊，細仔 ，Uncle，好耐冇見喎。呢間餐廳我同你爹哋成日都嚟，招呼唔錯嘅。不過話時話啦，你話聞到臭味，不過我今日鼻塞，我聞唔到。嘢唔啱食，咪叫個碟啦。餐廳唔啱，去第二間啦。你明㗎啦？唔阻你啦。仲坐喺度，行啦！冇事啦，繼續做嘢啦。哥，永姐，頭先我哋見到晒啊！你係我遇到咁多個 waitress 裏邊服務質素最高嘅一個。我哋唔使食，淨係睇頭先呢個頭盤，你已經攞滿分。少少，你兩個搞咩啊？搞成咁？係我揼嘅。又係你？我上次話呢度唔歡迎你啊！你老人痴呆啊！痴呆係啲靚啊，超少。你識講啦，你場唔受我玩噶嘛？咁你叫佢兩個打靶嚟個場收下位，執佢兩拳送埋翻嚟算俾足面你啦，超少。你都忽嘅，我以為你包晒嚟做，殺我！而家唔講江湖道義係你，邊個愛就邊個話事。咁你而家真係踩過嚟啦？踩你使擇日啊！嚟啊！睇邊個後台勁？好，即係冇計傾啦。同你又冇喎。你講㗎，你記住啊！走！記住啊！睇波華田嗰款唔會就咁算數。我哋應該點做啊，超少？使驚佢啊 Good evening, sir。喂，鐘醫生啊，係啊，我哋阿朗少抽緊筋啊，唔該晒你啊。你冷靜啲啦，得㗎啦，冷靜啲啦，你越激動就越抽筋。我咩事啊？你放鬆啲啦。合埋雙眼，合埋雙眼，大力啲呼吸，吸，呼。睇嚟已經放鬆咗好多㗎啦。咁就乖啦阿朗點解會咁㗎？嚇？咦？點會有部電腦喺度㗎？部電腦我 set 嘅，諗住佢啲手指喐得啦，咪整部電腦喺度同我哋溝通咯。點知佢控制唔到自己啲手指，掹起上嚟咪抽筋咯。放鬆啲啊！今次欲速不達，你明呢個意思㗎？我真係希望可以同阿朗傾到偈，知道諗乜嘢，知道需要啲咩啫。乜你以為短時間之內阿朗可以打到電腦咩？你同我都唔係醫生，有用冇用，你我都唔知㗎。但係最起碼我知道，有時夾硬嚟對阿朗未必係好事㗎。自從出事以嚟，阿朗都未笑過㗎。但係佢一知道自己隻手指喐得，佢笑啊！就算係控制到手指啊，都係少少進展啫。而你係緊張到搞呢樣搞嗰樣，而家累到個空歡喜一場，你應該明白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呢個道理㗎。我都係想佢快啲好返，好似以前咁樣幫得你手啫嘛。乜你以為真係可以咩？事實係點？你知我知。我哋要有嘅係希望，唔係奢望。但求阿朗可以恢復到自理嘅能力，已經係好大嘅安慰。
已經係佢嘅極限。我哋要承認，望子成龍呢4個字喺我哋有生之年都唔會睇到。阿朗已經取消資格，阿超更加從來未入過圍。但係咁又點啫？佢哋兩個始終係我哋嘅仔，成龍程松都係一樣，唔會變嘅。公司有阿俊幫手，佢好做得嘢，你唔使擔心。盡量俾多啲時間阿朗，等佢慢慢康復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你明唔明啊？道理我明啊，但我做唔到。現實幾殘忍，對我送金枝我可以接受到，但係作為一個媽咪，我接受唔到咁樣對我仔。Cindy，洪太，洪生佢仲開緊會啊，佢叫你喺度坐一陣，佢話翻嚟同你食晏喎。嗯，呢一季嗰啲相咧出咗啦，喺台面啫嘛。我自己睇得啦，你做嘢啊。哦。化驗所無啦啦驗乜嘢？姑媽，我幫你。唔該。係。咦 ？DNA？ 邊個要驗啊？兩個 sample 冇寫名嘅。唔通俊表哥？關俊表哥咩事啊？有一日朝早食早餐咧，我見到姑丈神神秘秘咁將俊表哥飲過嘅杯咧包起咗，但冇理由㗎。姑丈無端端做咩要幫俊表哥驗 DNA 喎？姑媽，如果呢個 sample 係俊表哥嘅，咁另外呢個 sample 應該就係 uncle 咯，二叔。哦。唔通姑丈係懷疑俊表哥同埋 uncle 唔係父子？我隨口估下嘅啫。但姑媽，你睇下個化驗結果真係好吻合喎。呢件事唔好同其他人講。姑媽，你打算點做啊？一陣間照舊同你姑丈去食晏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仲有，一陣間3點鐘記得醫院探你爹哋。係。啊，仲有啊，姑媽，有一日咧，我撞到俊表哥喺醫院嘅停車場嗰度喎，佢仲車住個女人，50歲到啦，我覺得好熟面口㗎。上次咧幫爹哋 scan 舊相嘅時候咧，明明喺幾沓相簿裏邊見過嗰個女人㗎。 50零歲女嘅親戚，我哋有唔少啊。但係同阿俊相熟嘅，我諗應該冇啦。咁咪係啦。邊個？呢個啊？點解會係佢㗎？咁佢咪即係俊表哥個媽咪咯？姑媽，我記得你講過咧，佢唔係喺生完俊表哥之後即刻走咗去嘅咩？阿俊幾時認翻佢阿媽㗎？幾時兩個喺翻埋一齊？點解二叔冇同我提過嘅？唔通二叔都唔知？咁阿俊點解要呃我哋啊？姑媽，咁而家點算好啊？仲有好多嘢我仲未諗得通。咁夜嘅，好多嘢做啊！同阿黑食飯傾嘢咗啫。去沖個涼，早啲唞啦。今日行開，見到有隻 lotion 幾啱你用。你知我皮膚敏感，唔係隻牌子用得㗎啦。你試下先啦。聽個 sales 話係女人都中意㗎，開嚟睇下。我諗你記錯啦，遲啲係二叔生日，唔係我生日喎，買啲咁靚嘅嘢。我幫你帶起佢啊！自從阿朗出事之後，你一直冇停過擔心佢，大家都有眼見㗎。
我喺公司幾忙幾攰都好啦，都唔及你喺屋企嘅一半。做人老公，做人爹哋，對你對阿朗，我都幫唔到咩手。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買件禮物仔翻嚟，氹下你開心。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咁靚嘅嘢，係女人都中意噶啦。Thank you。You're welcome。坐低。等我盡下做老婆嘅責任，服侍下你。嗱，呢杯深茶係我一早叫阿寶姐沖定俾你嘅，飲咗就沖涼。好啊。好金啊！去沖涼啦。睇你份報告啊，唔該。但求阿朗可以回復到自理嘅能力，已經係好大嘅安慰，已經係佢嘅極限。望子成龍呢4個字喺我哋有生之年都唔會睇到。阿朗已經取消資格，公司有阿俊幫手，佢好做得嘢，你唔使擔心。伯娘，講咩事啊？想嚟同你傾下你爹哋聽日生日嘅事。咦，寫定卡啦？嗯。咦，買咗咩生日禮物啊？錶嚟嘅啫嘛，古董錶我又唔識買，咪唯有買隻新款咯。不過我唔知爹哋中唔中意。只要係你買嘅咧，乜嘢嘢二叔都中意嘅。當然，梗係一杯茶啦，一杯新抱茶。聽日叫咗阿晴未啊？嗱，阿晴咧就係聽日最好嘅生日禮物啦。我叫咗㗎啦，我仲叫埋志哥同埋阿 wing 一齊嚟添。哇！呢個男朋友真係體貼喎，驚佢悶仲叫埋啲 friend 嚟陪佢啊！你同你爹哋一樣嘅，中意一個人咧一樣咁上心嘅。嗱，你又揾到個伴啦，不過你爹哋仲係孤家寡人一個。我諗佢仲未可以忘記你媽咪啩，不過你媽咪啊真係夠忍心，你一出世啫就丟低你，粒聲唔出走咗去。話時話啦，你有冇掛住佢㗎？想唔想見佢啊？冇，真係唔掛住佢，話晒都係你媽咪嚟嘅喎。伯娘，由細到大咧，我都當咗你係我媽咪㗎啦。如果俾你真係見到佢，你會點啊？佢走嗰陣時候，我仲係 BB 仔，咁多年嚟啊，我淨係見過佢幅相啫嘛。就算俾我喺街度見到佢啊，我都未必認到佢啦。好啦，唔阻你啦，慢慢寫啦。嗯。你梗係得罪咗人啦！如果唔係，叮當巴點會無端端火燭啊？呢件事你點解釋啊？有咩解釋喎？差佬都話係縱火，擺到明俾人整蠱玩嘢啦。你有咩打算啊？咪唞幾日揾人翻嚟執過去再開咯。你以為你仲可以做落去啊？你讀書唔成我都算，你要做生意，我聽你媽咪話，打本俾你開酒吧，結果點啊？之前係賣丸仔，唔到幾個月燒埋添。不過都好，橫掂差佬日日上嚟查牌，遲早都開唔落去噶啦。燒咗仲一了百了添。爹哋啊，你公道啲好冇？
而家人哋燒我間巴，唔關我事㗎。如果你俾心機做啊，點會搞成咁啊？又係我問題。喺你眼中我做咩都有問題。由細到大，有邊隻合你意㗎？樣樣嘢你都睇我唔順眼㗎啦。呢到依家仲唔知錯？你咁惡做咩啫？而家差人都查唔到係邊個做嘅，係邊個錯都未知㗎。你咁叫幫佢講説話咯喎？嚇？唔係你種成佢咁啊，佢點會咁唔長進啊？真係慈母多敗兒啊！係，我係衰仔。呢間屋最唔生性、最冇用就係我。但係咁又點啊？阿哥佢生性啦，佢有用啦啩？而家咪有人攤咗喺度。阿超，唔係我黑心講啊！萬一真係有咩事，阿哥唔喺度啦，爹哋得翻我一粒仔嘅咋。與其你淨係識鬧我，點解你唔好好地啊？衰仔！龍哥，你同我收聲！掛啦掛啦！你打死我啦！冇阿哥冇埋我，你同志龍冇仔送終啦！哎呀，你唔好打啦！你想打死個仔先安樂咩？咁嘅衰仔，打死都唔使恨。唔好打啊！個仔我都有份㗎。我知，而家喺你眼中，阿朗瞓喺度就廢人一個。呢個仔你話唔生性，你仲緊佢哋咩？係因為你知道，你仲有另外一個仔。你講咗去邊啊？阿俊係你個仔，係你同阿玲生㗎。你唔使唔認啦，你識得去驗 DNA， 我都識，我仲同你哋3個驗埋添。你同阿俊係親父子。阿嫂，你講咩話？阿俊係龍哥同你老婆生嘅仔 ，DNA 報告講得好清楚㗎啦。唔會啊，真嘅。大哥唔會，阿玲唔會，冇可能，冇可能。報告都走埋啦，點會唔會啊？估唔到你老婆做出啲咁嘅事，我你仲咁掛住佢。唔關阿媽事，係佢飲醉酒夾硬嚟。阿俊講嘅係咪真嘅？係咪真有件咁嘅事啊？你乜人嚟嘅？我係你細佬，阿玲係你弟婦嚟嘅，你咁都做得出？我直當你係我好大佬，我打死你！你唔好打！你係人嚟㗎，打死你！你唔係人嚟㗎，你打死個衰人！爹哋，咩事啊？打死佢！我打死佢！心好痛啊！心臟病發